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有個 mandamus 嘅 mandamus 咧就係法庭即係申請人可以要求即係可能 processing time 內啊，要求法庭去強制啲政府部門好似 IRCC 咁去審批嘅佢嘅申請啦。咁呢個 background 呢個人咧就申請去成為呢個加拿大公民喎。咁佢2021年咧申請咗個 application， 但係嗰個 submit 咗 application 嘅時候，嗰啲資料唔齊全啦。咁 IRCC 就話你唔得喎，你要補資料喎。咁佢又冇睬 IRCC。咁2個月之後咧，IRCC 就成個 application delete 咗啦。你唔睬佢啊嘛，咁樣。咁跟住佢就2022年咧年幾之後再 submit 個 application 咁樣。咁佢22年嘅時候咧，佢就你知有嗰個喺加拿大住滿幾多日嘅 requirement 噶嘛，去申請呢個 citizenship。咁係佢係唔夠嘅2022年嘅時候。咁佢而家申請個 mandamus 咧就叫 IRCC 去 process 佢2021年個 application 啦咁樣。咁我哋有 logic 嘅人都知道呢個 JR 係唔會批嘅。咁啊，Nicole請教你法庭點樣解釋咧？麻煩你。So 係咯，so 我哋個律師樓咧做好多 mandamus case，OK，我哋應該差唔多都做咗超過100個啦。咁其實咧 mandamus 簡單嘅，你最緊要咧就係第一，你要乾手淨腳去法庭嗰度。其實我哋英文有呢一個 phrase，you have to come to court with clean hands。個意思即係話咧，你要做足你自己嘅本分。即係話咧，譬如個移民嗰個法律話，你要 file 一個 application 係要 complete 嘅噃。咁你要做，IRCC 叫你遞嗰啲嘢，你要遞。佢叫你做嗰啲嘢咧，你要好快咁樣交，你唔可以係拖累你自己嘅 application 個原因，然後你上法庭嗰度叫法官話你可唔可以叫 IRCC 快啲去批啊？咁樣即係唔可以嘅，係啦。咁呢個 case 入邊咧就好簡單啦，個法官已經講㗎啦。你第一就係你個 application 咧，你係要 complete IRCC 先會 process。呢個係法律入邊咧係好清楚噶啦，講得。你點解會即係佢個法官其實就問嗰個人，點解你個 application incomplete，你都覺得你可以上法庭嗰度叫我哋叫 IRCC 去 process 咧？Right，即係你呢個 mandamus 唔係咁樣用噶嘛，係咪？咁所以佢 refuse 呢一個 application 咧，其實都係好正常嘅，係啦。明白。OK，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